Hello，歡迎大家返到嚟成為全球1% 嘅精英，我係你哋嘅主持人佩儀。今日咧非常之有幸咧，邀請到白富美達人阿 Wing 上到嚟同我哋分享喎。我想問下阿 Wing 啊，白富美達人咧係做啲乜嘢㗎？哇，Hello，佩儀，多謝你啊！好高興能夠嚟到呢個頻道同大家見面喎。咁其實咧，白富美嘅意思咧就係話咧，又要靚啦，又要有錢啦。咁其實咧，我諗每個人都需要呢一樣嘢㗎，係嘛？咁嗱，我而家呢個行業咧就可以令到我哋身體除咗靚之外咧，仲有健康，最重要就仲有財富添。哇，咁真係白富美喎！咁你嗰陣時咧點解會加入呢一個平台，成為白富美嘅其中一員嘅？其實咧講開就有個故事嘅，因為咧我開始同呢一個事業咧結上緣分嘅時候咧，就靠呢一部機嘅。呢一部係咩嚟㗎？嗱，呢部機咧就係好好㗎，因為以前咧我化妝落妝嘅時候咧，都係用普通嘅化妝水啊，咁跟住用啲棉花咁樣啦，咁令到啲皮膚就差咗好多，毛孔又好粗啦。我相信大部分嘅人都係咁樣㗎啦，用卸妝棉啊、卸妝油啊、卸妝膏啊，普通咁樣卸妝。但係點解用部機會唔同啲先？係啊，嗱，咁當我用咗呢部機嘅時候咧，用2分鐘，我發覺咧，只要有啲妝喺上邊咧，喺上面喐動嘅時候咧，2分鐘就可以將我成塊面都洗得好乾淨。同埋咧，我發覺用咗1個星期之後咧，我嘅皮膚呢個質素咧唔同咗，有彈力啦，同埋啲毛孔細咗喎。咁我覺得哇，呢個真係好神奇嘅一部儀器嚟㗎。係，我聽講咧呢一部機咧，除咗洗面之外啦，仲會有機會咧係幫啲老人家啦，可以做到其他部位嘅按摩喎，係咪啊？冇錯啊，有陣時咧，嗱，我媽咪以前就成日都要臥床嘅。咁嗱，如果有陣時有啲老人家咧好難起身咧去洗面嘅時候咧，呢部機咧可以幫佢按摩我哋嘅皮膚啦，同埋有陣時有啲位置咧，可能有啲嘅咀嚼肌啲位置咧，佢可能比較麻木咗啦，其實都可以令到嗰啲皮膚咧就會更加更新翻，同埋好似做運動咁噶，你增生翻我哋嘅骨膠原噶。咁即係話咧，每一日嘅2分鐘咧，就可以令到自己又白又靚啦，係咪？係啊。咁我哋講咗白同美啦，咁富又係點樣嚟㗎？係啦，當我知道咧呢樣嘢咁好嘅時候咧，咁嗱，我個朋友就話俾我聽，其實呢樣嘢咧仲可以成為我哋一個事業添啊！等陣先，事業嘅意思係咩啊？我係要投資好多嘅時間同金錢落去嘅。嗱，初初我都諗緊，咁其實如果我以前咧，我就好想做美容嘅事業啦。咁但係美容事業咧，嗱，多數話開美容院係咪？咁但係開美容院咧，可能要投資喺個鋪租啦，或者係要請人嗰方面啦，其實都用好多錢嘅，動輒可能要幾十萬至100萬咁樣啦。咁嗱，如果我投資喺呢一方面，我哋只需要投資喺身體，我哋自己嗰度就得啦。咁即係話我自己用完呢啲嘅產品之後，我自己靚咗啦，就將自己去推介出去俾身邊嘅朋友。咁如果身邊嘅朋友咧同我一齊去變靚嘅話咧，就會成為另一個收入噶咯喎。冇錯，咁要我哋嚟做見證啊！即係我哋咧用得好，皮膚靚咗，朋友問起，你就可以將呢個事業話俾佢聽啦。哇，咁呢個咪一個好好嘅廣告費咯。咁即係話我哋用一個好微嘅成本，咁我哋就已經可以做到事業噶咯喎。咁即係話非常之適合一啲嘅寶媽、一啲港漂，佢哋想喺佢哋正職或者喺佢哋繁忙嘅生活當中揾多一啲嘅收入嘅時候，佢好適合加入你嘅團隊噶咯喎，阿 Wing。完全正確啊！咁其實咧，我嗰陣時加入之後咧，我仲知道咧，呢間公司咧，其實咧佢每一年咧都有突破性嘅新產品出現㗎。咁所以咧，其實佢係一間美國公司嚟嘅。咁佢喺美國上市，而且咧佢亦都係喺嗰個評級上邊咧係有5A1嘅評級㗎。咁所以我覺得咁穩健嘅公司入邊有咁多好嘅產品咧，我覺得呢個事業真係好值得做喎。好犀利喎！但係我聽講咧，你哋公司咧呢一部嘅洗面機咧係王牌啦，仲有一部機咧叫做美光機，都係一個王牌嚟嘅喎。美光機又係攞嚟做乜嘢㗎？嗱，其實咧我哋有陣時咧去到咁上下年齡啦，或者我哋成日都係曬太陽啊，咁會令到我哋有啲色斑長出嚟㗎，係啦。咁你怕唔怕色斑啊？我好怕㗎。咁其實咧，如果色斑咧有好多人處理嘅手法咧，就會去做一啲嘅醫療上嘅嘢啦。咁但係咧喺屋企嘅護理都好緊要嘅。咁啊，我哋有一部美光機咧，佢就會咧令到我哋嘅皮膚上面嘅色斑咧係會淡化嘅。咁如果每日都做嘅時候咧，令到我哋咧係唔會咧受到一啲嘅陽光嘅照射，令到我哋咁容易出斑㗎喎。咁
如果我哋平時就咁要買呢部洗面機加美光機嘅話咧，正常我哋應該要俾幾多錢度啊？我哋公開發售嘅價錢咧，大約都需要6000蚊港紙㗎。哇！咁但係大家都知啦，喺我呢個頻道嗰度咧，就一定會同大家去拗下着數嘅。不如咁樣，阿 Wing 可唔可以俾到7折？嗱，如果好似佩儀你咁好啦，有而家咁多朋友支持我哋咧，當然可以啦。哇！但係咧，我覺得咧7折都好似計下條數，差唔多4000蚊。我可唔可以要得少少嘢先？我知你哋啲面膜咧好正嘅，可唔可以送埋啲面膜啊？梗係可以啦。其實咧，我哋啲面膜咧，我有啲朋友買咗之後咧，佢發覺咧，哇，原來真係好保濕啊！咁同埋咧，佢喺聖誕節嘅時候咧，仲要買好多送俾佢啲朋友添。係啊，所以大家真係值得一試。好，見下佩儀你就有啦。所有嘅朋友如果係買我哋呢個套裝咧，我都會送埋面膜俾佢哋嘅。正啊！咁所以咧，大家咧一定要喺呢一個頻道嗰度咧揾到我哋嘅白富美達人阿 Wing 去買呢一套嘢之餘，佢仲會有7折俾大家，再嚟送埋一套面膜俾大家喎。咁我哋除咗外面扮靚之外啦，我仲知道咧，你有啲咧食完之後咧會令到我哋皮膚短㗎喎。冇錯啊！嗰啲產品可唔可以又比較優惠價我哋買？冇問題啊！嗱，其實咧，如果你有我哋嗰套套裝之後咧，當然啦，我哋可以提供一個好好嘅優惠價啦，一人俾翻7折啦。哇，正喎！咁我哋如果嗱，而家好興速遞啦，係咪？咁但係我都知阿 Wing 你做開係服務系多啲㗎嘛。咁如果親自揾你交收嘅話，有冇啲咩特別嘢我哋可以嚟到你間公司體驗一下㗎？可以啊，好歡迎添啊！因為我哋咧喺銅鑼灣利園咧，我哋有一個好大嘅一個地方啦。咁我哋有成18000尺嘅地方啦，就可以咧嚟參觀啦，睇下我哋唔同嘅產品之餘咧，我哋仲有一個咧係分析你皮膚嘅狀況，由你底層開始了解，咁你皮膚邊啲地方咧需要一啲特別嘅護理㗎。咁如果你朋友嚟到香港嘅時候咧，當然我更加係會招呼你啦。咁嚟到我哋嘅 centre 咧，就做一個全面嘅分析嘅。哇！咁樣我知道咧，出面咧普通醫美公司咧做呢個分析咧要6000幾蚊一次嘅。阿 Wing 你咁疏爽送埋俾我哋啊！係啊，咁睇緊頻道嘅你啊，就一定要嚟我哋呢度揾到阿 Wing 啦。白富美達人阿 Wing，究竟我哋可以點樣揾到你啊？嗱，你咧就可以咧掃我嘅微信啦，我微信就係 WYCNGYI121 Wing Yim 121，係啦，Wing Yim 121 WI 單 N G for girl，跟住 Y for yellow，I 跟住雙 M 121，呢個就可以喺微信嗰度揾到阿 Wing 啦，我哋嘅白富美達人。咁如果我唔用微信揾你喎，會唔會有一啲嘅 Facebook 可以揾到你咧？可以啊 ，Facebook 咧都係 Wing Yim 就得啦，WINGYIM 就會揾到我噶啦。咁所以咧，睇緊成就1% 嘅精英嘅你如果要揾到我哋嘅白富美達人嘅話咧，知道點樣揾噶啦。咁我哋今日時間就嚟到呢度啦，我哋下次再見啦，多謝晒阿 Wing，多謝晒佩儀，拜拜拜。